擔心成為 vegan 之後人際關係會有影響呢，我覺得係正常嘅。我嚟緊會分享嘅將會係我或者我聽翻嚟嘅個人經驗，我絕對唔會話咁樣做就係啱嘅，因為我知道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。講到底，你點樣做應該係你自己最清楚嘅。我喺度做嘅就只不過係想同大家分享我嘅經驗，希望大家會有啲得着。首先，我覺得大家同人討論 veganism 之前，第一樣嘢要做嘅係清楚你嘅 why， 要知道自己點解要成為 vegan。如果你係堅信愛、慈悲、公義等等嘅價值觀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更加清楚有力咁樣同人去表達呢啲價值觀，點樣對方取笑或者批評你嘅機會應該就會比較低。另外，同人討論 veganism 嘅時候，要保持基本嘅尊重同埋冷靜，對對方都要有惻隱之心。但係同時要話俾對方知你嘅立場係堅定嘅。朋友方面，如果你同你嘅朋友講你想成為或者你已經係一個 vegan 嘅話咧，咁通常有幾樣嘢會發生。第一就係佢哋會有好奇心，會問你問題，咁呢個係好事啦。第二就係佢哋可能唔係幾關心，至少佢哋表現出嚟係咁樣啦。我嘅睇法就係，如果一個人真係你嘅朋友嘅話，佢應該唔會因為你成為 vegan 而覺得有啲咩問題嘅。因為雖然我哋嘅社交活動好多時係圍繞食物，但係我哋唔係每一日都同朋友食飯。我諗大部分人都唔介意間中去一間素餐廳食飯，同埋其實好多普通嘅餐廳都已經有素食嘅選擇。咁如果大家唔介意，可以去嗰啲餐廳。如果唔想去到間餐廳先發覺嗰度冇 vegan options 嘅話咧，可以事先穩定同埋提議有呢啲 options 嘅餐廳。但係假設第三，你已經好友善、好有耐性、好理性地同你嘅朋友解釋點解你想做一個 vegan，而佢哋仲係批評你攞你嚟講笑嘅話，咁聽落雖然有啲 sad，但係我會覺得你可能係時候反思呢段關係，去諗下你係咪真係想花時間同呢啲朋友繼續相處。我覺得朋友係應該互相支持嘅，就算我哋同朋友嘅睇法未必完全一致，可能你嘅朋友唔完全同意或者明白你點解想成為一個 vegan，但係如果佢哋係一個 decent 嘅人，一個比較好嘅人嘅話咧，佢哋應該至少會尊重你嘅決定，而唔係去嘲笑、去批評你嘅決定。尤其是當你嘅意願只不過係想減輕動物嘅痛苦，去為世界做一啲好事嘅時候，我哋唔想因為自己係 vegan 而受到批評。所以我覺得調翻轉嚟睇，我哋都唔應該因為某個人唔係 vegan 而批評佢哋。我成日都咁講嘅就係，我覺得大部分人係有惻隱之心，只不過係我哋行為同埋價值觀仲未係一致啫。我覺得同人相處嘅時候，愛同尊重係好緊要嘅。我哋有陣時可能會覺得做 vegan 嘅原因好簡單、好直接，但係其實我哋好多諗法都好根深蒂固，而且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。我覺得俾啲時間同埋耐性俾對方，但係要堅持落去，人係會變嘅。至於屋企人同朋友一樣嘅咧，就係要清楚表明點解你想成為 vegan，可以同佢哋分享你已有嘅知識，一齊睇紀錄片等等。如果鍾意動物嘅可以睇 Dominion， 關心健康嘅可以睇 What the Health， 關心環境嘅可以睇 Cowspiracy。家長通常擔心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做咗 vegan 之後營養會唔夠啦。咁呢個時候就係你分享已有知識嘅時候啦。除咗 What the Health 之外咧，如果想睇書嘅話咧，可以睇香港嘅盧麗愛醫生，佢寫咗一本叫做《我醫我素健康素食小百科》嘅書。另外仲有 The China Study 或者 How Not to Die。想睇 YouTube 嘅可以睇 Nutrition Facts 或者 Mike the Vegan。另外仲可以同屋企人講，有好多運動員都已經係 vegan 㗎啦。第二個家長可能擔心嘅比較實際嘅問題就係，佢哋唔知煮咩好。好多人聽到話乜嘢動物製品都唔用嘅時候咧，好似好難咁樣。更何況我哋嘅家長比我哋食動物製品係多20年、30年。咁我哋可以做嘅就係主動煮啲 vegan 嘢食啦，同埋分享 vegan recipes，等佢哋知道 vegan 嘅嘢咧都係有營養，而且唔會好貴，唔會特別麻煩。但係如果屋企人仍然反對，而你係同佢哋一齊住，又冇得控制佢哋煮咩嘅話咧，咁你只可以喺有限度嘅情況之內，盡你嘅能力去食 vegan 嘅嘢啦。都係嗰句，對屋企人要有耐性，要有基本尊重，同佢哋講嘢嘅時候要冷靜，但係要堅持落去。我哋冇辦法，亦都唔可以強迫人哋改變。如果有人知道你係 vegan 嘅時候，對你嘅態度突然之間好差，好似你踩親佢條尾咁樣咧，咁樣呢個好可能只不過係佢一個 defense mechanism， 係一個心理防護嘅機制，因為你做緊嘅嘢係推翻緊嘅 status quo， 推翻緊佢可能一生都做緊認為係啱嘅事。
有陣時討論得激烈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想反擊，會想話你唔啱或者唔係咁樣。但係我覺得我哋要小心嘅就係學 Dr. Melanie Joy 話齋，我哋要 remember our own carnism， 即係要記得以前我哋曾經都係肉食者。Carnism 係佢提出嘅肉食主義。如果你仲未聽過嘅話咧，我會再 link 佢嘅 video 喺下面。我哋大部分人唔係一出世就係 vegan。如果你同我都可以改變，咁樣我哋嘅屋企人同朋友都有機會會改變。所以我嘅結論係要清楚知道自己點解想成為 vegan， 對自己立場要堅定，同人討論嘅時候要有尊重，要冷靜，要有惻隱之心，但係同時要俾對方知道你係認真嘅。一開始可能會有啲壓力，但係時間耐咗就會知道點樣處理唔同嘅情況。所以請大家唔好放棄。